仲有多幾耐時間到咧？如果咁得？呢個都得㗎啦，好快嘅。佢主要係打均勻嗰啲粉。我真係一樣咁樣做，冇所謂，你繼續就得㗎啦。唔需唔緊要，我就按翻呢度咗，打開咗兩塊面嚟打啦。因為平時嘅話咧，我打緊呢兩個電工咧，都仲係靠平衡嘅。跟住呢個斜堂咧。好落面。
煮2條得啦啩？小麥先一條好咯喎，小麥縮到犀利。